大家好，我係 Rico。今日咧，我想同大家咧講個單反，簡單咁講個單反，係 Top Spin 嘅。咁通常我哋咧初學咧打個單反咧，都係用個 slide 切削球啦，比較多嘅。咁其實個 Top Spin 咧係咪好難打咧？其實又唔係嘅。咁我哋學多樣嘢都多樣武器啊。咁我哋咧今日咁淺談下嗰個單反點樣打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咧個 grip 咧。就如果我哋打 slide， 好多時大部分嘅朋友都係用個 Continental grip 啦。但係如果我想打個 Top Spin 嘅單反咧，就用個 Eastern Backhand grip 會比較好啲嘅。你其實好簡單嘅，你只要將個 Continental grip 轉過少少，咁樣咧就可以㗎啦。轉過少少。咁有咩好處咧？其實你可以咧容易製造咗上旋啦。咁同埋咧個擊球點咧可以前少少嘅。好啦，我而家咧就利用個 Top Spin Pro 咧，咁解釋下個上旋點打啦。咁樣其實我哋嘅上旋點樣產生咧？其實就係將個波咧向上旋轉，咁就可以產生個旋嗰個 Top Spin 㗎啦。咁記住，我哋最緊要咧 from low to high。咁我哋首先揾咗個 contact point 啦。咁我哋而家用 Continental grip 咧，就會比較近身體少少嘅。但係如果我用 Eastern Backhand 咧，我哋就可以咧個擊球點可以前啲，同埋易產生呢個上旋。所以建議大家咧試下用個 Eastern Backhand。咁樣我哋而家咧就試下啦。我哋 from low to high， 我哋做一半動作先啦。由呢度 low to high。咁你見到個波咧係可以轉到一段時間嘅。咁樣拉拍啦，隻手係直或者微曲嘅。咁拍頭咧可以微指向天嘅，有啲人可以垂低啲。咁你睇下你當時打波嗰陣時個時間充唔充分啦。後腳微曲啦。當你熟咗嗰陣時咧，就可以快翻少少。你見到個波咧，其實有輕微嘅衝前嘅。個波咧係可以轉一段時間嘅，到而家先可以停嘅。隻手咧可以 hold 掌上邊一陣間發球拍，即係唔好咧一打完咧就冧咗個方。hold 住隻左手咧就指住後邊。如果你用右手打波嘅話，可以少少微調個腳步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試下咧。就要用個波嚟熱下身喎。如果我哋開頭熱身嗰陣時咧，記住咧，千祈唔好砰砰聲咁打。我哋首先咧，其實最主要將個波咧打 Top Spin 過網嘅。咁你開頭自己打嗰陣時咧，攞去 self fit 自己啦，自己 fit 波啦，或者你個朋友幫你 fit 波都可以嘅。即係或者你有時一個人練波，你可以自己 fit 俾自己。記住 hold 住個動作。唔需要大力嘅，你要做到嗰個 spin 出嚟就可以㗎啦。我擊球點咧其實係低過個網嘅，咁我所以咧要少少向上打，咁等佢咧可以弧過個網，越過個網就 OK 㗎啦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咧就 step two 啦。跟住落嚟咧就係 step two。step two 咧，我哋可以褪後少少，喺條 surface line 後邊啦。咁樣咧就可以打得遠少少啦，稍為比前面嗰個咧係多少少力喎。拋波咧遠翻少少好，咁又會舒暢好多嘅，順好多嘅。如果呢個位，咁你個動作就會暢順好多啦。跟住落嚟咧 step three 咯喎，咁我哋咧就喺個底線後少少嚟打。咁我哋咧瞄準個網咧就稍為要高少少，我諗係一個球拍位以上啦，最起碼都係。咁而家試下打咯喎，咁我哋亦都可以咧多少少力嘅。
好啦，跟住咧落嚟咧，你就要用個發球機咧，或者你個朋友幫你 fit 波啦。咁而家咧，佢就會直線 fit 俾我，咁我就會打個斜線先嘅。嗱，跟住落嚟咧，你就可以叫你嘅 partner 咧，可以響拋一個斜線嘅波，你可以打個單對拉嘅，啊。嗱，跟住落嚟咧就用 racket fit 嘅，咁樣個波就會比較衝啲噶啦。開頭咧亦都係咧單對拉，我會打個斜線嘅。跟住呢個 drill 咧，就係你個 partner 咧就會俾個斜線你，然後你自己咧就打個單對拉嘅。